好，重溫翻今個禮拜 UFC Fight Night Hernandez 對 Strickland 嘅精彩比賽。咁第一場我哋想分享咧就係 Jacoby Smith 對呢個 Josiah Harrell。咁啊 Harrell 咧就原本就諗住打 Dana White Contender Series 嘅，但係咧就 one week late notice 咧就俾人嗌咗上嚟做呢個 replacement 打呢個都係 undefeated 嘅 Jacoby Smith， 兩位都係11-0咁樣入嚟嘅。咁啊 round one 咧就好快咧就定係 round two 啊？其中一 round 咧就好快咧俾Harrell 咧就還翻一個 Polish throw 俾Smith， 但係 Smith 咧就有呢個後著咧就有一個 Granby Roll 嘅 counter 咧就反壓翻住Harrell， 仲攞埋佢嘅半個 crucifix 係啦，即係佢用隻腳夾住佢嘅手咧，佢另外一隻手就可能釘住咗，跟住就係咁喺度坐到佢平咗 and 暈咗，勾咗個直頭。冇錯。咁就呢場就係第一場嘅 finish 啦。咁另外一場咧就係男子羽量級 Dan 50K Ige 對 McQuizel Costa。咁賽前我哋都分析過咧 ，Dan Ige 係會想用拳嚟到爆入去打 boxing 嘅。但係 Costa 就會當然係用佢嘅腳長嘅優勢嚟到去 keep 住用踢腳。點知 round one 比啫，4分56秒嘅時候就真係俾 Costa 報到一個 spinning back kick， 仲要坑中咗Ige 嗰個太陽穴啦。咁啊追上前再 ground and pound， 咁清脆利落咁就 finish。雖然係冇即刻暈晒咁樣，但係咧Ige 好明顯係伸咗，跟住佢兩隻手包住個頭，根本上就做唔到任何完全冇還擊啊！咁片證睇到都要嗌停啦。就算得翻8秒都會俾你嗌落去啦。咁啊，第三場我哋揀出嚟嘅 finish 就係Jeff Neal 對 Medic 啊。咁啊，Neal 上一場已經係好慘豬俾Pilates 一個 spinning back elbow， 真係唔知係咪有條路。今日都唔係 spinning 嘅，俾 Medic 喺 round one 入邊一輪嘅少少 dirty boxing 之下咧，左 hook counter 打中雲釘，咁啊直接瞓低熄機伸直晒，兼仲要伸埋條鼻涕出嚟啊！睇翻慢鏡就睇得好清楚㗎啦，係慘不忍睹啊！成件事係啦，呢個 Medic 係連擊咗後手3次啊，一下兩下，頭嗰兩下其實係打唔中啊，第三下就打中雲釘就 clean 就瞓啦。好恐怖個走勢，而家連埋今場個 KO 係1、2、3、4第5個拳頭 finish 係，咁啊賽後都講明即係宣傳下啦，我相信佢係話會 TKO 所有人啦 ，knock out 所有人啦，你哋全部人洗定 knock out 等啦，係啦。咁最後一場就係 main event 男子中量級排名第3嘅 Sean Strickland 就對排名第4嘅Anthony Fluffy Hernandez 啊。咁第一 round 開頭嘅時候咧就Strickland 咧就用好多佢嘅招牌啊，係咁 finish out， 係咁 jab， 初頭都好揾到嗰個攻勢嘅。咁啊直至到 round 3嘅時候咧，就俾 Strickland 我唔知係咪特登set 咗一個 jab 在後跟嘅高失啊，失中Puffy 即刻掩住個肚，一輪追住落去埋龍邊咧，就一個 uppercut 兩個勾拳3、4、6、7、8、10幾拳之下咧，打到冧咗佢Hernandez。所以Strickland 爆冷嘅基礎咧就係一個人哋避唔開嘅 jab， 或者避唔到好多下嘅 jab， 跟住就加啲 dirty boxing 同埋一個靚 time 嘅右膝就打 finish 咗。就係嗰個右膝係扭轉咗成場比嗰個轉捩點啊，就係嗰個右膝啊，其實係。咁絕對我自己第一次睇出嚟 finish 啊，但係真係相當高質素嘅技巧啊，係。咁係啦，我哋就係回顧呢4場比賽啦。咁今日 UFC 格鬥睇真啲就回顧就係咁多啦。咁多謝各位觀眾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